Alice 咧其實係護理界嘅一顆閃耀嘅星星。40年內，其實我都見到Alice 咧，佢係使命必達嘅。咁佢對待病人呢，一路都係抱住一個心態，就係病人好似我哋嘅家人咁樣，要一齊好好照顧。每日我都會睇住我啲同事啦，用我嘅技能或者我嘅知識感染佢哋，同埋同佢哋一齊做，可以傳承到我哋嘅技能或者係我哋嘅做法俾佢哋咯。咁佢哋都覺得有咩困難嘅話，佢揾我，無論個人喺邊一度，都可以即時 support 到佢哋嘅話呢，咁可能呢一份亦都係增加咗佢哋嘅安全感。Alice 以身作則嘅高度專業精神，悉心幫威院培育出一代又一代嘅護理人才。Alice 係大家心目中嘅好媽打，獲得醫管局傑出員工獎係實至名歸。